好啦，我哋又嚟到一星期一次嘅絲帶吹水站。我有 Anna，係 Hello，例牌，我係 Cindy。本來上個星期我哋諗住今個星期就傾下留學生啊、理財啊之類咁嘅嘢，但係不幸地就上個星期香港就發生咗一件大事。我相信 Anna 你都有留意到新聞啦，就係喺呢個宏福苑有5級大火，死亡人數去到150幾個嚇，仲有啲係失蹤人士啦，仲係有啲係辨認唔到身份嘅。我一直都有追呢個新聞，誒、我自己都覺得好沉重啊！睇完呢啲咁嘅新聞，YouTube 嘅 video，點講呢？雖然我自己未親身經歷過火災啦，但係我睇咗啲片之後，覺得哇！一夜之間乜嘢都冇晒，火燒連環船。佢本來有8棟嘅，但係好似燒咗7棟，2000幾戶無家可歸。我想講呢個 topic 咧，係因為自己都有唔係親身經歷，係間接性有經歷過南加州大火啦，即係今年年頭。你以為係唔會發生喺你身上，又或者覺得咁撚遠，燒唔到過嚟我呢度嘅，可能我哋自己都有一種僥倖嘅心態，就係應該唔會發生喺我自己身上。呢個 topic 係有啲沉重嘅。我唔知道身處喺馬來西亞嘅香港人，或者喺其他國家嘅香港人，會唔會有一種無力感、無助感？我雖然唔係香港人，我係馬來西亞華人，但係我都想出翻一分力。但係如果你身在其他國家，你根本連想去獻花啊，想話做義工嘅機會你都冇嘅時候，你會唔會覺得只可以眼白白睇住條片，睇住嗰7棟大廈一日之間燒晒？我唔知道係咩感覺。但係Anna，我知道你嘅正職係心理輔導員，不如你噏一噏你自己到底係有乜嘢嘅排頭，或者有乜嘢嘅專業範疇可以幫到呢班香港人，又或者唔單止係香港人，或者有經歷過災難嘅朋友咧？嗯，哇，我覺得你 hit 咗好多個 point 啊，確實係真係好沉重下。咁當然啦，好就好在其實心理輔導係我其中一個身份。OK。咁咧，我就發覺其實大家都需要有多於一個世界，即係多於一個方法去看待身邊嘅所有事物，咁就會覺得即係唔會覺得咁無助。因為確嗯。實好似你講到咧，其實我哋見到災，我覺得無論邊個都好，見到災難發生，其實個心都會立一立，然之後咧都會覺得，oh no！但係咧，呢一種無助感其實係好難受嘅，所嗯。以作為人類咧，我哋就會盡量去諗辦法去逃避呢一個諗法，哦，應該唔會發生喺我身上噶啦，咁我去諗其他嘢啦，咁就唔會難過。所以我覺得嗯。其實呢一個係coping mechanism 嚟，就會覺得嗯。係其實係因為需要去繼續自己嘅人生同埋生活，就冇辦法將注意力擺喺火災嘅難民啊，或者係打仗啊，或者啲其實每個人見到咧都係好難過。嗯。都係想出翻一分力，好似你話齋咁，但係偏偏就係有心無力嗰種感覺。係但係我覺得其實係每一個人都有自己嘅能力去散播一啲正面啲嘅正能量消息咯。嚇。係啦，係啦，因為我覺得instead of 去大家哇好慘啊，呢個世日點算啊，唔得啦咁，哇大家就會有一種好 sad 嘅感覺。
但嗯係反而而家嘅我就會覺得，可能其實真係可能聽日我哋就傾唔到偈噶啦，可能聽嗯日就拜拜噶啦。咁倒不如今日每一次同每一個人嘅交流，都盡量去變成一個美好嘅經歷。呢一個係點解而家嘅我所有嘅思維都會圍繞住咁嘅一個概念。而嗯，且好得意嘅係咧，就係好多人會覺得，哇！你成日周圍走，你冇花咁多時間喺工作，咁你咪揾少好多錢？No，其實最有成就、最識揾錢或者最識生活嘅人，就會發覺其實當你自己嘅狀態係喺一個美好嘅狀態嘅時候，你嘅影響力就可以帶俾身邊嘅人好多好嘅嘢。嗯，咁呢一個正能量咧，就會發覺其實你雖然因為災難其實一直都會發生噶嘛，你嘅應變能力，我哋係需要提高我哋嘅應變能力，去面對呢一啲生離死別啊，或者係天災人禍啊等等等等呢啲咁嘅嘢，因為其實係一定會發生，係係你喺邊個你頭先身上咯。講嘅嗰樣嘢咧，其實我好贊成嘅。你要享受或者活在當下啦。日本有一句説話叫做一期一會啊。其實我好贊成一嗯期一會嘅，因為你即使我再同你見面，即係講下一次啦，唔會係同一件事，唔會同一個感覺。所以我成日都會盡量會提醒自己，或者叫其他身邊嘅人都盡量享受當下。收起嘅手機，雖然我自己都係做得幾差嘅手機呢方面，會成日及住嘅手機，驚死唔知蝕係咗啲乜咁。呢個係係一期一會嘅 concept 啦。但係我又想問下，嗯創傷後遺症咁大嗯壇嘢，死咗咁多人。嗯如果你嗯親人係即係冇離世嘅話都好啦，你係眼白白睇住你間屋燒到乜都冇晒，化為灰燼，嗯你點樣樣去嗯同呢啲災難過後嘅人講話錢財身外物，斷捨離嗯冇咗可以揾翻，你仲有條命，係要點同佢嗯，表達呢個咁樣嘅 message 咧？定係都係呢段時間咧，任得佢發泄佢自己嘅情緒？係我係一定，因為發泄呢樣嘢咧係一定要做，係遲嗯同埋早嘅事嚟嘅啫。嗯所以咧喺呢一刻呢一件事發生嘅時候，其實係最好嘅時機，係將所有嘅情緒發泄出嚟。因為喺呢個時候，其實係你都唔知發生緊咩事，係即係由頭到尾，其實你都係 in shock 嘅，個個都嗯係驚慌狀態。咁因為從來冇發生喺任何人嘅身上，所以其實冇任何一個人係知道點去解決。而且喺我嘅角度嚟講嘅係，點解要趕住去解決咧？喂，大佬，我死咗咁多家人，或者係我同我屋企人失咗聯，解決啲乜嘢啫？其實呢個世界上冇任何嘢比佢哋更加重要，比即係比呢一樣嘢到底，我首先係需要可以接受現實，即係但係呢件事好做。難嘅就係，因為當你個家啦冇咗之後，你第一件事你就要諗住，即係你仲生還噶嘛？你點樣安置你嘅家，即係仲在生嘅家人或者仔女？呢樣嘢係你嘅第一樣嘢要考慮嘅。你點樣安置我哋？咁你係要頻頻撲嗯撲咁樣去揾地方住啦。可能政府會嗯安排地方俾你住，你連底褲都燒埋喎。你可能身上着緊嗰條嗯底褲就係你唯一有嘅底褲，真嗯啊！嗯但係你喺呢個咁嘅情況之下，你仲有冇時間去即係表現或者抒發你自己嘅情緒？你根本上你而家可以做嘅嘢就係哇，保險啊，政府資助金啊，攞翻條底褲啊！嗯嗯嗯你可以嗯做嘅嘢就嗯嗯係即係唔好話向現實低頭啦，真係要處理啲最基本嘅嘢，令到自己起碼可以繼續生存落去。你係係，作為一位所以輔導師，應該可以點呢？嗯，我覺得首先咧唔好諗得咁灰絕，因為 OK，我真係深信其實好多人都好熱心，
就好似你啱啱頭先講到啦，即係我哋就算你人喺美國，即係我哋身邊都有好多香港嘅朋友，但係講係，真，即係我係唔識得任何嘅 victim 啦，當然好慶嗯幸地就係，但係依然會希望可以幫咯。嗯，所以其實我覺得其實任何災難或者係任何不幸嘅事物發生嘅時候，surprisingly 啲人係好願意去幫嘅，所以我覺得咧哦係，呢啲就係我哋需要展示俾 victim 睇到嘅係你，you know you can take your time，you know 嗯你唔需要話哦即刻就要去，雖然係乜嘢都冇晒，忽然之間係啦，自我保護意識會覺得我需要去處理一切嘅事物，尤其嗯，是父母。一定要保證佢哋仔女嘅安全啊，安頓佢哋等等等等。係，Sure，呢個係自動嘅，但係如果喺呢一剎那咧，個 victim 其實係發覺哇，我諗緊嘅時候，呢啲 support 就已經擺喺度啦。咁嗯呢個時候其實我反而可以接受人哋對我嘅好，接嗯，受啲願意幫助嘅人去 take the lead，you know。咁其實其實其實講真係我有食啊住啊呢啲都唔會係問題咯，我覺得我相信。我有睇到啲片段啦，就係啲災民啦，佢嗯哋有啲話唔好意思去攞一啲物資啦，佢哋驚攞得嗯太多，佢哋可能其實好似你咁講，有啲人係唔知點樣同人誒、去索取呢個幫助，嗯或要點樣俾佢知道其實你喺度隨時可以揾你，唔好意思，我哋係嗯真係真心想幫你哋嘅嚇。點嗯，樣令到佢哋知道咧，Anna？點即係我哋啊，我係啊，哋點讓佢因為佢哋會哋知道？覺得其實可能有啲人更加慘啦。我唔想佔用物哦資，我又唔想嘥咗你時哦間。但係佢哦，自己都仲係可能你話齋，佢哋經歷緊驚恐嘅階段啊，佢哋仲未平復到心嗯情，佢哋唔知點樣同嗯同人講，我都需要尋求幫助，嗯心靈上嗯嗯。嘅幫助。嗯係係，咁其實我嘅職責咧，即係無論係無論係可能送物資又好啊，或者係心理上嘅輔導啊，嚇支持啊等等，係啦，其嚇，實都好多時候係讓佢哋知道呢一樣嘢係存在嗯，right？你收唔收，幾時收，呢個係你嘅選擇，但嗯係你唔想收，我嘅責任就係話俾你知，it's available。嗯，That's all。係咁佢哋準備好啦，或者係終於冇辦法啦，佢就會諗起呢句説話。咁同物資就更加簡單啦，你唔要啫嘛，你唔可以阻止我擺喺度，嗯你唔可以係嘅，阻止我俾你嘅，你可以拒絕。係 But you know，所以其實我覺得呢啲咧就係，因為我覺得亞洲人好普遍嘅咧，就係我哋係好大方嘅人。我哋嗯都好願意幫，但係咧偏偏到我哋需要人哋幫忙嘅時候咧，其實係因為我哋唔識得叫人哋，即係問人哋幫手啊，或者係接嗯受人哋嘅幫手，就會形成呢一個錯覺。哎呀，點解啲冇人幫我嘅？但係反而就係呢個係亞洲人我哋嘅呢個框框要跳出嚟，其實係好多人好願意去幫，但係首先你一定要可以接受自己係需要幫忙嘅。係冇任何嘅羞恥心，即係呢嗯。係一件好不幸嘅事，冇人想發生。咁而家已經成為咁啦。咁其實喺呢個時候，尤其是父母啦，尤其是啲仲未揾到屋企人嘅朋友啦，就呢個時候係首先一定要撐住咯，要保護好自己，要照顧好自己，咁先至可以同我哋一齊合作去幫助更加多嘅人。嗯，如果有啲香港嘅朋友啦，即係喺馬來西亞香港人或者其他國家嘅香港人，想尋求你嘅幫助，可以點樣揾到你咧？可以去我個 website 啦，我個 social media 啦，我哋全部嘅 link 都可以 post 喺個 description 度，好，係啦，我哋會將你哋嘅你嘅 website 嘅網址就擺喺度嗯嚇，咁有咩嗯就可以嗯聯絡 Anna。我咧就人就處於喺南加州啦，即係 Los Angeles。雖然我唔係心理輔導，又唔係社工。如果你哋有經歷過今年年頭個火災，有時候想揾個人傾下偈、食下飯、吹下水，都可以 DM 我。
當然我係唔會俾到任何嘅心理輔導你㗎，只係揾一個人吹下水傾下偈㗎咋，呻下都好啊。啊，咁話係係。說回頭，你有冇經歷過火災啊，或者任何嘅天災？哇，冇啊，冇啊，真係 touch wood 真係冇啊！但係咧，我呢一世我覺得其實我真係好幸運，因為我成日都係爭少少，咁嗯，就度過咗啦，係啦，即係譬如爭話少少邊壇啊？係即係唔係話爭少少，其實都好，即係有足夠嘅時間係哇嚇親啊！譬如話譬如話喺泰國嘅時候有紅衫軍係咪？即係我第一次睇到坦克喺條街度哦，做示威啊，然之後好嚴重，即係好似要打仗嗰種，即係然之後喺北京嘅時候咁370唔見咗啦。哦，係啦，然之後譬如話呢次最近嘅咧，就係喺葡萄牙咁歐洲停電啦，嗯，即係幾個國家一齊停電啦，blackout 咁係啦，好多時候好似嗰日佢哋都話有大地震咁，其實又咁啱得咁巧，嗰朝早本來我要諗住去潛水，然之後突然改變 plan 唔落水，就哦，係地震發生嗰一哦，早晨，哇，即係前幾日。係啦，so 咁譬如話馬拉啊浸水浸到冚冚聲，咁我又喺島上，雖然係咁落雨，但係我都好安全。咁我睇到陽光嘅同時，其實吉隆坡都仲落緊雨嘅，所以所 OK，以其實我係覺得我係真係好 lucky 嘅。咁但係我係好可以 relate 到呢種trauma 嘅影響，因為我而家身在嘅位置喺維島嘛。咁圍島係要通過 Aceh 過嚟噶嘛，咁 Aceh 係即係經歷過 tsunami 嘅地方嚟嘅，即係嗯我第一次人生接觸咁多啲同屋企人，即係唔見咗就係唔見咗噶啦，咁嗯，啲屋企冇晒，咁我話咁點啊？所以我當其時識得佢哋嘅時候咧，我啲問題係好天真，因為我從來冇辦法想像你點可以即係一間屋好地地咁話冇就冇噶咯，咁冇咗嗯，點啊？佢就話咪冇咗咯，吓？咁邊個見翻俾你啊？吓？你咪自己諗辦法咯，吓？哇，我就真係完全係接受唔到咯，因為你一世人咁努力，咁建立所有嘅財富等等，咁其實喺嗰一剎那係冇晒，然之後你唔知你幾時有屋企翻，你又唔知你屋企人係生定係死，咁咁就然之後好似過咗一段時間，其實大家都係有嗰種驚恐噶嘛，依然係活喺你嘅嗯，記憶入邊噶嘛。但係就好似冇咗件事咁，大家就好似傾閒偈。哇，係啊，你都係失散咗屋企人啊。我就話其實呢咁 個 casual？係啊，因為你同我都係唔見咗啲屋企人啊嘛，咁啊點咧？好無助咯。咁講嚟都冇用啦，咁啊唔講啦。咁唔講唔代表佢唔存在噶喎。所以好多人就會發覺其實就唔講啦，唔講啦，你都做唔得啲咩啦，講嚟冇都冇用。No，其實就係真係需要發泄嘅。因為如係，果唔講出嚟，唔發泄出嚟嘅話咧，就會形成病痛啊，形成好多啲好奇怪嘅心理問題啊，然之嗯，後延伸去啲點解咁多黐線嘅人，點解會咁多無啦啦會殺人啊、自殺啊，甚至嗯。乎就係覺得即係就因為覺得自己好無助咯，而且冇人理解你到底諗緊啲乜嘢，同埋你心入邊嘅感受，其實大家都理解嘅，但係覺得講嚟都冇用啦。咁咪其實唔講咯。我提到呢、個宏福園嘅火災咧，係因為頭先我都話我自己係間接性經歷過南加州大火。嗯依個大火又提醒咗我哋一啲嘢嘅。嗯我哋唔會永遠地僥倖嚇，嗯我哋永遠都覺得自己係幸運嘅一族，應該災難係唔會發生喺自己身上。So far touch wood 係冇事嘅，我同你都未經歷過大事。呢場嗯大火，睇嚟好似好近，又好似好遠，又好似唔關我事，嗯嗯但係其實又關你事喎。點解咁講呢？因為發生嗰陣時咧，我哋都以為可以喺短期之內個火係會撲熄嘅，我哋嗯個個都以為嘅。就好似呢場嗯嗯嗯
宏福園，大家都以為燒咗嗯第一棟應該唔會飛去第二棟嘅，點知唔知點嗯解又飛嗯咗去第二棟，跟住去到第三棟，咁就連環咁嗯嗯，就燒懂，晒啦。我係係，第一場火係喺我唔知中文叫咩 Pacific Palisade，即係喺嗯靠海嗰段嗰個位置就嗯燒起先嘅。嗯嗯佢離我住嘅地方都幾撚遠㗎。嗯佢燒起咗之後咧，佢離我公司就近啲 Pacific Palisade，大概廿幾個公里咁啦，22、23公里啦，唔係好遠。睇到佢嗰啲火啲煙係咁衝住上天，跟住我就睇住，即係我哋企出條 West Hollywood 條街睇一睇，哇，好大煙喎！過咗幾個鐘之後，你開始聞到嗰陣味啦。因為佢個風咧唔係吹向大海，係吹向內陸，所以我哋開始聞嗯到嗰啲燒燶咗嘅味。跟住我哋仲企喺條街度，哇！唔知幾時會撲熄咧，應該唔會好嚴重嘅啫嘛，係嘛？大家嗰陣時，我同我同事企喺條街度係咁講嘅。跟住就當冇件事，繼續翻工。跟住嗰場火燒下，就到去另外一場火咯喎，就話距離我屋企就近啲嘅。跟住，嗰場火燒咗之後咧，我正知道我有一個朋友咧係住喺嗰場火嘅附近，都算係幾撚近嘅。咁啱我嗰個朋友咧就去翻，即係出咗埠，唔喺屋企。我哋有 text 我朋友，喂，你嗰度燒着咗喎，你人喺邊啊？跟住話，喂，我翻咗印度喎，唔係啩？跟住我哋就開始睇嗰個 app 啦。因為佢係有分段式去叫人疏散嘅。到你係紅色嘅 zone 咧，你真係要一定疏散；黃色咧就係 recommend 疏散。所以佢一睇下，轉咗紅色喎，喂，你嗰度要疏散，要走噶咯喎。跟住話冇辦法，我人唔喺度啊。跟住佢話咁我及住啦，睇有冇燒到你嗰度。嗰一晚我係一直睇住個火有冇蔓延到我 friend 住嗰度嘅。因為個火勢係好快。Pacific Palisade 同埋我 friend 住嗰度咧，係即係點講啊？起碼最少都40 km，最少40-50個 km。你係冇諗到係咁撚柒遠嘅，係兩個 city 嚟嘅，一個喺海邊，一個喺內陸嘅山頂。係啊，跟住咧燒下咧，就燒到去我公司個山嗰度啦，Hollywood Hills。唔知點解會燒咗個 Hollywood Hills。開始一燒嘅時候，又 call 我啲同事，喂，Hollywood Hills 燒着咗喎，你哋係咪走佬啊？真係走佬，我啲 friend 就立住咗個 emergency 嗰個走佬袋，跟住話走啊，跟住點知塞車，成個 West Hollywood 塞死晒，因為啲人咧聽到哇上面燒緊啊，係咪走啊？跟住啲人齊一齊走。誒、跟住燒完咗之後，我另外一個同事就住喺 Ventura 嘅，佢哋嗰度又開始燒喎，跟住話你係咪又走佬啊？跟住發覺到我身邊好多人都要走佬。哇，走去邊啊？走去啲冇咁大風啦，又或者係唔係個 evacuation zone，即係要係啦，要疏散個 location，因為全部嗰啲係 hillside，即係山頂位啊。跟住嗰個朋友咧，我另外一個就係 TC，我個 transaction coordinator，佢就係住喺一啲好撚大風又非常之乾燥嘅 location，佢就走咗去 風景 friend 好嗰度住。靚，點知佢搬咗去 friend 嗰度住住先咧，跟住佢 friend 嗰度又開始起火喎，又另外一個火種啦。嗰陣時係成個南加州係燒晒嘅，係幾恐怖。跟住我就覺得，會唔會燒下燒下會燒落嚟咧？因為我嘅屋企後邊咧都有好多啲枯咗嗰啲草啊，嗰啲 brushes。跟住有啲流浪漢咧，佢哋天氣有時唔熱嘅時候，佢哋可能要開明火煮嘢食啊，又或者取暖啊，跟住會係我後生係會起火嘅，都試過幾次嗯嗯嘅。跟住我諗緊，哇撲街咯！一燒起上嚟，咁我哋咪冚家產。嗰時都諗緊係咪要嗯走啊？跟住我哋都有 pack up 個走佬袋嘅，即係 just in case 要走嘅時候要揦咩走，係啦，有諗嗯過嘅。當然呢個係發生喺1月啦，跟住到4月啦，就係啦，因為呢個火係大概維持咗1個星期嘅，到正式咁樣撲熄咗。誒、
中間嗰段時間就係大家研究下到底係天氣嘅錯、人民嘅錯，定係社會嘅錯、消防嘅錯？唔到今時今日都唔知邊個嘅錯，唔緊要。到4月嘅時候咧，我終於有機會可以去親歷其境，即係燒完咗之後嘅景象。嗰陣時咧係終於開放俾唔係業主嘅人去睇或者探察個現場。嗰陣時我就啊、身為一個地產從業員啦，又或者跟住我帶埋我嘅 contractor，即係呢個叫做咩啊？幫人重建嗰個人一裝修。齊去，係啦。我哋就要登記先嘅。要去事前要去一個政府部門嗰度登記，寫低你個名、你身份證，你正可以去個區嘅。一去到個區咧，你見到好多軍人把守嘅。點解咧？因為有啲冚家產咧就趁火打劫，真係嘅，你估唔到。你以為呢啲咁嘅災難性嘅事情發生咗之後，啲人有少少同理心，係冇嘅。真係嗰啲燒嗯唔到嗰啲咧，真係趁火打劫。所以佢就擺咗啲嗯軍人喺嗰度，就防止啲人入去爆格。跟住嗯我過咗嗰個關卡之後咧，開始揸咗入去 Palisade 嗰個位嗰度，開始慢慢揸，因為佢唔俾你揸快，因為佢會有人走出嚟會警告你嘅，揸得好撚嗯慢。開始一入到去住宅區個位置，你知道佢本來係住宅區嘅，但係已經係乜嗯都冇晒，剩翻個嗯煙通。嗯點解咧？因為個嗯煙通係用啲紅磚砌嘅，燒唔撚到。嗯所以其嗯他嗰啲木製嗰啲全部係灰燼，乜嘢都冇嘅。跟住嗰啲嗯商鋪啊、超市啊，佢可能佢嗯嘅門面剩翻啊個門面，但係佢後邊嗰啲後欄嗰啲係燒撚晒嘅。跟住係 我就去到個 potential 客嗰個位置啦。unit 度。佢係一間 single family home 嚟嘅，佢係睇到海景。一去到嘅時候已經好彩就係我哋嘅美國嘅 Army Corps 就已經 clear the ground，所以係剩低一塊地，乜都冇嘅。跟住你就要考慮下要點樣重建啦，定係要賣咗塊地？但嗰陣時我哋去到嗰刻嘅心情就係會無言中覺得哇，我好傷心，好悲痛。一個咁大嘅一個 city，可以喺一個星期之內乜都冇晒，剩翻個嗯哼煙空，或者剩嗯哼翻嗰個架車嗰個殘骸嘅支架喺嗰度。跟住嗯哼我就嗰陣時已經係4月啦嘛，你以為所有嘢清晒，空氣入邊你仲聞到嗰種燶燶地嘅味，窿窿嘅味。係啊，嗯係原來係冇清到嘅。嗰陣時，因為而家好似依個香港嘅宏福苑大火，啲人仲諗緊要唔嗯要重建。我心諗重建要幾耐嘅時間啊？嚇！嗯因為你燒完咗之後，幾多有害物質喺個係泥土入邊、空氣入邊。即使你間屋嗯冇燒到，因為佢對面咁啱，即係嗰個 potential client 嘅客個對面咧嗯冇燒到，完完整整咁冇嗯燒到。但係佢哋嗯哼都唔可以翻屋企，因為成個空氣所有嘢都係啦。被污染。咁你點翻去住嗯咧？係唔可以唔係一個短期性嘅一樣嘢嚟㗎。所以經歷咗今嗯次之後，我感覺到嗰種無助感啦，嗰種傷痛啦，可以咁嗯點講啊？我哋可能低估咗個 power of nature，哦，for sure。係啊係啊，真係㗎。我覺得人類咧就係最大嘅問題就係呢樣呢種僥倖心，因為係啊，我覺得我同你肯定都係過來人，因為即係我都係嚇親，被嚇親之後就真係會發生嘅喎，嗰一刻係係係，就開始醒啦，嗰一刻就開醒。知道唔係一定係人哋嘅事啊，或者係唔關我事啊，因為冇係任何嘢係關我哋事嘅。既然你目睹，既然你喺你面前發生嘅話，肯定就係關你事。可能關你事係唔好多管閒事，或者係可能你要做啲嘢，so 係但係肯定關你事。係所以唔好覺係。得即係
唔會嘅，唔會呢啲咁嘅嘢。其實所有嘢好嘅嘢會發生喺任何人嘅身上，唔好嘅嘢都可能會發生喺任何人嘅身上。其實我想講嘅就係想提高大家嘅意識啦。因為我嗯哋都算係僥幸嘅人，冇乜天災人禍。好老實咁講，嗯你記唔記得我嗯嗯，哋上當初有經歷過呢個火警演習啊？你有冇試過啊？係啊。如果火警演習或者係到即係大家利是要跳飛機嘅話，我肯定係最後一個。火警演習咧，慢慢吞吞。係啦係啦，因為我哋唔係好認真啊，因為我哋覺得火警演習啫嘛，黐線嘅，即係又唔係真嘅，慢慢嚟咯，仲慢慢咁樣收嘢，跟住我警鐘響喎，屌演習啫嘛，驚夠咩？再執埋啲嘢，再整下個頭，跟住就吓，真係要出去啊！真係要演習咩認真㗎？跟住嗰條友要嚟到我面前。Can you get the hell out of here？跟住佢就話OK，跟住你淨會走啊！我哋睇我哋嘅意識幾撚薄弱啊！你話我哋係咪閪咁係噶，樣啊？唔係最乞人憎嗰啲係咩咧？即係你唔走唔緊要啊，你唔好阻住人哋走啊！嗰啲咧企喺個門口係咪真係走噶？係咪真係走噶？知唔係喎？可能假嘅喎，可能唔會燒過嚟咧咁。嚇！所以我就話我哋好多時候都會忽視咗演習啦，跟住我發覺到好多人都唔會留意緊急出口。你睇戲係啊、演唱會啊咁係柒多人，你連個緊急出口喺邊度都唔知，一有事嘅時候，咁你點啊？點走啊？你嗯冇 plan 嘅嗯喎，你完全唔知喎。飛機都嗯，係啊，飛機有幾道門噶嘛，咁邊道門走啊？前嗯，面定後邊啊？都唔知。係係啊啊，所以係啊。呢個就係、嗱，你講到呢個咧，其實我有一樣嘢，我又覺得需要 mention 嘅就係，因為好多時候咧，我哋會覺得，首先啦，肯定係我哋自己有一樣僥倖心，就會覺得我應該唔會咁幸運會發生喺自己，或者咁唔好彩會發生自己身上啦。第二就係有呢啲人係專門去維持啲緊急出口啊，啲安全措施啊，即係人哋嘅工作嚟啊嘛。咁其實，但係我哋又忽視咗，其實好多人係唔係佢哋嘅工作，但係佢哋未必好認真或者係好專心去完成呢一個工作，因為佢每日做翻同樣嘅嘢，咁哦係。佢都覺得應該唔會發生啫，唔會咁啱得咁巧，我今日冇 check 或者係我呢個月唔小心，咁就會出事啫。所以其實大家都有呢一種推卸責任或者係僥倖心，所以我都係潛水教練嚟噶嘛。咁其實我教學生潛水嘅時候，其實就係要，即係譬如話你揸車，你邊度可能會，你唔可以怪架車，你冇 service 架車，然之後佢慣低，你唔可以怪佢壞嘅，你咩事咧？係咪先？係個 driver 嘅問題嚟噶嘛，係個 owner 嘅問題嚟噶嘛。咁係。好似我教人哋潛水咁，其實你需要去了解你身上嘅所有裝備。如果佢唔 work 嘅話，你應該點？而唔係哇，點解有裝備唔得？你自己落水之前你唔 check 嘅話，咁你又可以賴人咩？你揸車出門，你冇油，你冇理由唔怪人嘅喎，你自己冇入油喎，係咪先？係所以係嘅。我就覺得其實我哋自己要去注意啲呢啲細節咯，啲安全出口嗯。喺邊度啊？或者係如果真係唔需要 freak out，但係需要有咁嘅意識。係，其實你覺唔覺得我哋馬來西亞人咧係少咗啲意識嘅？因為可能我哋唔係經歷過好多災難啦。嗯我諗翻轉頭咧，我以前都係住喺公寓噶嘛，仲係廿幾樓嗯添。如果你問嗯我要點樣響起嘅火嘅警鐘咧，我係唔知嘅。你而家會睇啊，其實跟走去邊住個度最快？跟住個防煙門成日都覺得屌，點解會自己閂翻咁撚麻煩嘅？所以因為有時候要拎嘢上上落落啊，有啲位嘅時候覺得呢個防煙門真係阻頭阻勢，嗰種心態就係嗯唔係好明白到底呢啲嘢攞嚟做乜？如果你俾嗯個嗯，滅火筒我咧，我可以坦白講，我真係唔知點用嘅喎。係啊我係啊係啊，咪係完全到時係候讀個 instruction 咯，到時先到 instruction，咁就太遲嘅正常都咯。係嗰種，係啦，一般都係咁噶嘛。嚇，所以你話我哋係咪少咗啲公民意識咧？有可好能係真緊要，係缺少㗎。因為有係時候你睇到啲唔係好啱嘅嘢，你嘅心態就係、屌都唔關我事。
等個嗯。物業管理處去解決啦，關個咩事啫？閒事就梗係莫理噶啦嘛嚇。係係，但係呢樣嘢我又覺得好特別，因為咧度假村呢段時間有中西合璧嘅感覺，所以有一哦，班大陸嘅遊客啦，然之後有一班Australia 嘅遊客，咁咧其實因為我識兩，我都可以溝通到啊嘛，咁我又八卦啊嘛，咁我去搭下嘴啊，所以就發覺其實個文化差異同埋個安全嘅意識咧，意識，真係完全唔同嘅。哦即係鬼係，佬咧，係啦，即係你唔好掂我啲嘢啊！點解掂我啲嘢啊？咁如果我嘅裝備出現乜嘢問題嘅時候，咁其實係我需要，你要一定要俾翻我自己檢查。咁嗯，咧，亞洲人一般就會比較 service oriented。咁我嚟度你幫我做假嘅話，咁咯，哦，係啊係啊係啊，你俾我服務係應該噶嘛。咁其實係，兩邊都係啱嘅，我覺得兩邊都係要有嘅，即係你俾錢，你梗係希望接受到呢種服務啦，收到呢種服務。但係同時間，如果係同你自己人身安全有關嘅嘢，你就有呢個責任去保護自己嘅安全，而唔係完全相信對方去嚇，保證你嘅安全。因為係，即係有事發生嘅話，其實每個都係自己顧自己啦，即係邊有咁嗯，偉大去救咗人先，right？So 係，so so so that's why 我覺得其實係，即係其實我做呢行咧，我經常會覺得誒好多時候好多人會話哇，好為咗唔好嘅事會覺得好悲哀啊，或者係嗯覺得好傷心啊，等等等等。當然，如果真係失去咗一樣嘢嘅話，其實嗰一刻可能係好多年，係真係好痛嘅。但係我親身經歷，真係覺得係我最痛嘅經歷，係真係叫醒咗我，嗯，去開始無論係珍惜啊，或者係點去生活啊，或者係個概念，忽然之間就真係打開咗，真係好似俾人冚咗兩巴，然之後醒啦。嗯，以前覺得永遠都唔會發生喺我身上嘅，會嘅。你係。你諗下，真係會嘅。咁當你知道呢個係事實嘅時候，what are you going to do about it？你到底你會點？係啦，而家唔係真係你都可能會死嘅喎，都可能會發生喺你身上。而同時間亦都可能會發生喺你身上。咁點去達到呢個平衡？我覺得係唔好嘅經歷帶俾我最大嘅一種教訓同埋禮物咯。因為如果唔係因為以前唔好嘅嘢，其實今時今日我覺得我冇可能可以喺呢度同你講呢一番説話，同埋睇到呢啲天災人禍。As much as 我係我有同理心，我亦都覺得好難過，但係同時間我都覺得係會remind 到好多人，其實個人生唔係真係翻工啊，唔係即係為咗同你食飯呢啲就叫屋企人啊，即係唔係諗起你即係有喺你身上要啲嘢，我先至 call 你啊，呢啲唔係必。so that's why 所有呢啲嘢，我希望係可以俾到好多 reminder 俾啲人去珍惜，即係所有身邊嘅人物同埋事物，everything。仲有一樣嘢咧，我係想表達或者係即係我個人意見啦，就係有時候睇到一啲不公嘅事，又或者你覺得係唔係好合規嘅事，可能你真係要學識發聲，因為嗯我哋好多時候都覺得誒大眾嘅事就唔係我個人嘅事，所以好多時候都唔會夠膽發嗯聲。所以譬如講，如果走火通道係俾啲冚家產塞死晒啲嘢嘅，咁你哋會唔會出聲啊？你會唔會做啲嘢？會。如果走火警嗰時候，咁我咪死。好多時候啲人都會覺得，屌啊，係咁噶啦，做唔到啲乜噶啦咁樣。佢哋嗰種態度都係面對一啲唔係好啱嘅事，都唔會出聲。又或者當個管理處嚟到，係咁噶啦，你等下先啦，都未燒着咁樣，即係佢哋嘅態度，你又會覺得，哎呀，係咁噶啦，馬拉啲人做嘢係咁嘅，咁嘅速度係咁嘅態度噶啦，又欣然接受。你覺唔覺得我哋好多時候嗯。都係唔覺咁樣大石砸死蟹又好，或者求求其其佢話乜就乜，跟住就話好嘅。其實我哋都有咁樣嘅問題嘅。係啊，我係唔知你會唔啊係啊會覺得你身邊都有啲咁嘅朋友啊？係啊，但係我就會覺得我唔會將注意力擺喺人哋喺邊一方面可以做得更加好，或者係人哋喺邊一方面可以即係做得唔好咯。我唔會批評或者係我唔會去俾意見，但係我會諗
即係如果係我係住客，我到底有冇，you know，真係做好我個 part 係啦，係啦，係啦，有冇做好啊？咁因你為係一個係啦，居民嘅責任？因為係啦，因為如果你係可以以身作則，同埋所有你可以影響你鄰居以身作則噶嘛，其實我哋都係 monkey see monkey do 嘅啫。啊，係，So 其實係啦，so 其實如果你以身作則做好嘅話咧，其實你譬如話好實質嘅例子就係、因為亞洲人比較怕醜啲啊嘛，咁其實好多時候咧都唔會主動打招呼嘅。咁其實咧隔離鄰舍幾廿年，其實都唔會打招呼啊係，until 即喎，係見到唔見啦，真係某一個人可能打招呼先，因為其實我好譬如話我父母啦，我父母個住屋苑入邊咧，佢哋真係住咗幾廿年，佢哋係唔好多鄰居佢哋都唔識，咁我唔同佢哋一齊住啊嘛，咁咁我就更加唔識啦。So 但係我知道佢哋喺呢個屋苑就肯定係鄰居嚟噶嘛，咁見口見面你咪 hello 咯。我父母問翻我話，你識嘅咩？識咩啫？唔使噶嘛。So 其實可以同陌生人 say hello，又唔需要負責任，我又唔需要繼續同你傾偈。我覺得呢個係美國教識我最大嘅一個好事嚟嘅。其實你可以打完招係呼就掉頭就走啦。點點解其實我哋會咁冷漠嘅咧？因為我記得咧，我以前我住喺我舊屋嗰陣時咧，大家係知道大家叫咩名啊，有幾多個仔女啊，去邊間學校返學啊，係乜撚都知，甚至乎我覺得佢哋好撚八卦添嘅。但係點解去到咩時候，大家變得咁冷漠，連自己鄰居叫咩名都唔知？係嗯，咩咩有咗驅使到錢啦，大家吓？我覺得係因為即係讀得書多，同埋變咗有錢，即係驚，因為你身上越嚟越多嘢嘅時候咧，你就會驚人哋得到你啲嘢啊，即係屌，圖得你啲乜啊？講真嘅，啊，老老實實，真係係驚咩係啊？係係，so so 我嘅總結咧就係、呢個世界上應該係有兩種咁嘅人，一咧佢就覺得佢自己有好多嘢俾人哋偷或者係呃。佢覺得，但係其實唔係嘅，因為如果你真係有好多，你就唔需要驚啦。你攞走咗我都唔覺啦，咪當跌咗咯。嗰啲咪真係係好多咯，係咪先啊，？So so 另外一種咧就係吹驚死人哋知佢嘅you know 底牌係真係冇嘢，即係可能佢喺出邊吹得好大，so 佢就要保護呢一個謊言，唔可以俾人哋知道。所以佢就特別驚人哋知道佢個底牌其實係乜都冇，係一個空殼。所以我就覺得其實真係有嘅人，我越年紀越大咧，我見識嘅人越多咧，我就發覺其實啲有錢人咧真係埋沒喺平凡人入邊。咁啊，話說回頭就希望嗰啲香港嘅宏福苑嘅災民啦，誒、誒、希望佢哋可以平安咁、安全咁揾到一個棲身之所，可以繼續咁生活落去。走咗嗰啲咧，就祝佢一路好走。我哋可以就係講到咁嗯啦，嚇。嗯，仲有一樣嘢就係、同埋嚇，即係你講啊。同埋可能佢哋嘅身邊朋友啊，或者係親戚啊，即係識得嘅人咯，我覺得可能都係要俾少少時間自己去沉澱呢一個新係聞，因為我覺得我經常性覺得咧，即係離開嗰個係當然啦，我哋在生嘅會覺得可惜啦，但係其實最難過嘅一般都係被遺留嘅我哋，即係在生嘅人。係啊，在點生嘅人係去 process，點去消化呢一件事，同埋嗯點繼續活下去咯。我覺得係啦。呢樣嘢係好重要。嗯，好啦，依個係特別嘅一集，係關於天災啦，或者火災啦。誒、我哋下次會傾下啲冇咁沉重嘅 topic 啦。如果係係有乜嘢 comment，誒、喺下低留言，like and，yes，subscribe，我哋係會盡我哋嘅社會責任去幫助啲有需要嘅人。我希望係啦，睇完呢條而且片之後，可以俾你一種誒
唔係話慰藉啦，希望有少少幫助啦。咁當然 Anna 係一個真正嘅心理輔導員，如果需要揾佢嘅，佢嘅 information 會喺我哋嘅 description 入邊。係啦，而且我想補充一點咧，就係因為其實我哋兩個嘅心意都好明顯啦，我相信觀眾同埋聽眾都會知道。但係好多時候係因為我哋想幫有呢個意識，但係可能觀眾可以提議我哋可以點幫，可能我哋可以開一啲 live stream 啊，或者係set up 一啲嘢去幫助到觀眾去喺呢一方面俾佢哋一定嘅支持啊，同埋 support 啊之類嘅嘢，都可以喺個 comment 度同我哋講。OK，好，呢一集就係咁啦。嗯 OK，，thank you。